哇！呢度啲牛肉好嫩喎，真係。先頭我哋已經食過啊，啲牛肉靚，我以為咧死死實實嗰啲啊，真係唔會喎。試多嚿睇下咪46蚊一斤，睇上去蒸得靚喎，係咪？好嫩，同埋啲肉一定係好貼落嚟。我試下呢部分啊，嗰部分正嗰呢部分最肥嘅話，啲魚油全部你食三文魚都係食呢啲嘅啫，夠肥豬豬，同埋呢度骨比較少啊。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就係三水。咁咧三水啊，就係同大家講清楚啲先。三水咧已經係歸於佛山管理㗎啦。咁咧我下稱都係叫三水。不過我而家所在位置係三水金本啊。原先咧我哋諗住喺後邊嗰度江邊食早餐嘅，咁但係佢哋話：哎呀，而家得翻午市咯喎，咁冇辦法啦，所以又嚟食呢啲啦。又係呢一種咧村民最愛的早茶啦。喺度食啊，蒸好晒㗎喎，排骨係嘛？另外咧就一樣，肯定都係會有腸粉嘅，粉麵都有。啊，老細就喺裏邊現滾粥喎，正喎，現滾粥就好食啊！叫咗呢啲嘢食啊，呢個幾錢啊？呢個乾蒸，呢個7蚊，我估計都係咁上下㗎啦，唔係5蚊啊，7蚊。應該呢個就貴過呢個嘅。然之後仲有乜嘢？仲有腸粉啊，同埋豬潤粥。粥咧，我係最期待嘅生滾嘅豬雜粥係嘛？好啊！試下呢個先。琴日30幾，今日7蚊啦，我當嚇。豐儉由人，冇所謂啊！然之後話試下排骨，琴日我哋都冇食排骨啊，幾好嗱，兩個都好有本地風情，唔係嗰啲醃得好犀利冇晒肉味嗰種嘅。咁啊講下我哋嘅計劃先，我哋咧同以往一樣，2日1夜嘅旅程嘅。咁啊，因為三水咧喺廣州過嚟咧非常之快嘅，慢慢揸1個鐘頭就到嘅。我哋今朝瞓到飽晒先開車過嚟嘅。咁啊，而家咧9點半嘅啫。我哋計劃咧將所有時間擺晒喺三水呢度嘅。咁啊，三水都係好大嘅，譬如話有我哋而家嘅金本啦，又或者大家最耳熟能詳嘅西南啦。咁面積咧佢係南北走向嘅。三水咧最好嘅一個地方咧就有西江河鮮啊！我哋今次嚟主要就係食西江河鮮，就算有啲真係唔係西江當地江打上嚟嗰啲都好啦，起碼有咁嘅氛圍，望住個江食。好過癮嘅，繼續食排骨，跟住仲有個豬雜粥生滾嘅，仲有呢個嚇，識食喎佢哋呢個，啲村民咧就係一早起身，我哋都已經算晏嘅9點幾，喺度食早餐，吹下水，睇下電視機，仲有人睇電視機嘅係啊，好想要。老婆啊中意食排骨，我咧就中意食腸粉。腸粉係呢度腸粉，哇！呢個咧就係牛肉腸粉。其實咧，我哋落單嘅時候咧都冇問幾錢嘅。呢啲村裏邊服務村民嘅茶樓唔會劏人啦，亦都唔會貴得去邊。咁同埋咧，佢哋啲牛肉腸粉啊好得意啊！佢哋係肉片，但係又唔係嗰種發晒白嗰種肉片嘅，係好似有啲剪咁嘅。食腸粉，相比咧，我哋喺市區食到嗰啲腸粉咧，呢碟腸粉咧最精彩就唔係個腸粉，而係牛肉。
同埋我哋都喺度食過牛肉腸嘅，佢啲牛肉腸係偏貴少少，但係好靚嘅。呢個粉腸啊，粉腸好食啊，老婆識食。啱先我食過，真係好正，都好食，好新鮮啊！新鮮啊！嗯，老闆跟住又有豬呢個係幾膶。錢㗎12呢個咧，3蚊粥咧。如果中意食牛肉腸粉嘅咧，嚟呢度咧就食到啲靚嘅牛肉腸粉啦。咁啊，所以佢價錢係會比較貴。我哋上次食過15㗎，喺再繼續往北嗰邊嘅。三水都好多嘢食嘅。三水牛肉好靚，多嘢食又多嘢玩。粉腸好爽，又夠新鮮。樹膽粥咧，有菜嘅，有芫茜。當你咧仲咬緊嗰啲咁靚嘅肉啦。哇！生滾粥係唔同，特別鮮。跟住食粒乾蒸，佢乾蒸咧又唔係話啲肉大粒到好離譜嗰種，都大嘅，即係冇琴日做得咁細緻咯。咁但係啲小食店同埋7蚊嘅，我哋啱先問咗價錢啦。粥係8蚊，腸粉係12蚊，係嘛？跟住嗰兩件點心咧就7蚊，係好一種好古早嘅味道嚟嘅。唔似而家嗰啲咁樣醃到白晒。我對呢碟腸粉嘅牛肉就非常滿意，係好靚嗰啲煲仔飯用得靚嗰種牛肉嚟嘅。我哋係食飽飽，最終埋單係34蚊嘅。咁依家咧10點鐘未夠，我哋去市場行下先啦。老細好開心，同我哋有講有笑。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我哋就嚟到呢度嘅市場，叫金本市場。咁喺路上咧，我哋見到其實人口真係唔算好多，包括先頭我哋去嘅食飲早茶嗰度咧，大多數都係啲貨車司機嚟嘅。咁我哋就諗住，啲市場都係唔熱鬧，不過既然都嚟到啦，就睇下先啦。但係諗唔到咧，超熱鬧，咁樣嘅喎，似仲熱鬧過咧。我哋去到南沙某啲不是太大嘅趁墟嗰日㗎，而且大家要知道今日只不過係一個星期2嚟嘅啫，係咪星期2啊？今日唔係星期2，係星期3㗎啦。咁有好多農民擺晒啲菜出嚟賣嘅。咁因為咧今日我哋係第一日嘅行程啊，所以就應該唔會買菜嘅。但係水果如果睇得有啱咧，都會買。據說呢度嘅牛肉亦都係好好嘅。咁我哋咧就帶咗2支冰水，即係結晒冰嗰種2大支。其實買咗咧都得嘅，因為我哋上次試過一次咯。又有豬肉檔啦。同我哋喺廣州市區見到嗰樣啊，都係用呢種燈㗎啦。對面我開始見到有水果啦，又或者涼菜，同埋呢度咧外地人都多㗎嚇。所以咧都好多呢啲辣菜啊、滷味啊、燒肉啊咁咯。又有雞啦、活雞啦、水產啦，各種都有嘅。乜嘢啊？羊肉係。呢度係賣沙蝦㗎啦，因為近西角、近江邊，所以其實有咁少咧，我都覺得唔應該咁少嘅。咁我哋就決定去睇下啲水果，又平又靚，咁我會買啲嘅。係啊，喺路上食都好啊嘛，買個桔啊嗰啲咁樣樣。尤其咧而家秋涼啊，開始乾燥。係要食多啲水果都得，都中意，即係嗰啲懶人水果啊！所以點解唔中意食蘋果就係咁解啫嘛。蘋果你一來佢又擺好耐啦，二來咧又要批皮咧，嗰啲蠟食得多唔好，柿就唔使啦。懶啲嗰啲咯，最緊要夠懶就得㗎啦。10蚊3斤又有金。呢隻係皇帝金啊！皇帝金都好喎。普通金定皇帝金？都得。幾錢啊？呢個？5蚊。皇帝金5蚊。5蚊。皇帝金而家未層。未最靚啊！咁咪吉咯，嗰邊嗰啲咯，都得㗎。因為要翻普通嗰啲啦。是但咯，冇所謂。青啊，仲係。好青，未靚啊！呢啲仲有啲黃黃地喎。咁啊係。呢啲再凍多排啦，凍多個月到啦。撳落去唔係好腍就得㗎啦。我哋係買咗1袋金啦，就用咗4蚊半。
跟住咧佢哋又發現呢度有隻貓，貓食唔食金㗎？咦，呢隻惡貓嚟嘅喎，但係又怕醜嘅咯，好惡㗎呢隻貓，係咪？鋪頭裏邊啲貓嚟嘅。咁同埋呢度嗱，大家睇見啦，咁大個貨場，咁佢應該係平時有卸貨喺呢度，即係等於咩咧？好似我哋去到西朗市場咁啊，咁呢度梗係唔夠西朗市場大啦。但係咧，係嗰啲貨運啊嘅市場，啲貨咧就運到嚟呢度，水果啊、蔬菜啊咁運到嚟呢度，咁啊所以咧附近好多人專程過嚟買餸，就係咁解嘅。呢度就係金本，咁金本咧亦都係會有渡口嘅。近近地我哋等陣中午食飯嗰度，同埋我哋而家咁得閒喺度做咩咧？依家10點10幾分，其實我哋等緊食中午飯啊！自己種嘅嘛，3蚊半啊，賣青瓜，仲有好多好新鮮嘅菜喎。我阿姨啊攞個擔挑拉出嚟嘅。咁啊啱先咧就擺咗個少少嘅烏龍，阿姨咧原來幫人看檔嘅啫，佢嘅青瓜係佢嘅，賣隔離檔嗰個賣白菜咧係另外一個阿姨嘅，咁跟住我就掃錯咗個二維碼，咁啊搞到啲錢啊俾咗第二個人，咁啊都唔緊要啦，6蚊雞好在，再買埋另外嗰個阿姨嗰啲秋葵，又係6蚊。咁喺呢度咧係冇乜高樓大廈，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已經算高啊，又或者呢啲嘅已經算高㗎啦。咁啊外邊就全部都係水果嚟嘅。咁我哋梗係喜歡喺裏邊買啦。咁啊輕輕睇過，因為始終咧今日唔係返廣州的日子，所以就冇買太多。同埋見到有蔗賣，然之後咧老婆又走咗嚟睇賣栗子，大栗子好啊好啊，因為等得啊。我哋今日返，唔係我哋聽日先返廣州啊嘛，8蚊一斤。係嘛？唔好買咁大隻，我哋專揀啲細隻嘅。我中意買細嘅。係，我哋試過買大隻。呢啲咪撳落去唔腍嘅，同埋仲有阿老細係有得打埋殼嘅，咁啊唔使自己慢慢開，但係打殼咧就冇咁襟等啦。啊老細仲攞埋啲珍藏出嚟，呢啲係靚啲，江西啊，外省千西哦，河北千西，河北省，河北長春嘅千西魚。呢啲係細粒啲靚啲。真話啲，佢越細啊越甜嘅一種嘢。係，咁啊先頭我哋揀緊呢種咧係清遠嘅。清遠有個板嚟嘅。清遠都有啊，都有種。全國各地都有㗎呢啲。係咯，我都係趁下啦，咁樣。好啦。喺等緊食午飯嘅時候咧，我哋咁啱揸車經過呢度，而家仲有成個鐘頭人哋先開工。我睇下呢個叫醉賢樓，勁喎！究竟係做咩嘅咧？唔知啊，其實我哋係上去睇咗先。
江邊嘅，西江邊嘅。咁啊，附近都有旅遊資源嘅，譬如話我哋而家嚟緊呢度咯。但係就人不是太多咯。咁係啊，始終今日係唔係一個節假日嚟嘅？今日係工作日。哇！呢個三水三江匯聚係嘛？就係呢度，呢度係其中一小部分。係嗰度成排人喺度釣魚喎，係喎。咁應該係咁嘅，佢啲出江嘅口嘅地方啊，可能啲魚特別多嚇，又生猛啲。我唔識啊，應該係話，如果唔係都唔會咁多人喺度釣嘅。咁外邊就係三江匯聚嘅地方。今晚我哋應該會翻到去江北嗰邊過夜啊嚇。與此同時，原來都係有大巴噶噃。係啊，有旅遊大巴嚟嘅喎。呢度都算係一個旅遊景點喎。睇下我哋會唔會阻住人哋部車先。咁呢度咧原來係有寫佢嘅簡介嘅，不過好似好多都係文言文嚟嘅嚇。我淨係見到呢個西江第一大港之餘，白禮接壤三江匯流地標。唔記得嘅，我之前係揾過嘅。我又睇到有西樵山白禮呢度係冇錯。上到嚟比先頭喺下邊睇人釣魚嗰度清晰好多。咁其實仲有得上嘅，咁因為上邊嗰啲糧團喺度，我哋就唔上去打攪人哋學習啦。三江匯聚嘅喎，嗱就喺呢度，好似白鵝潭咁，三江匯聚，哇好靚嘅風景，闊好多，闊得多。係啊，中間呢個係一個島仔嚟嘅。我諗以前珠江都有咁闊嘅。係填下就填到咁啦！哇，你睇師傅幾好技術啊！嗰條腰幾好嘅。好啦，從來唔做功課嘅我哋咧，又同大家講下地理位置。原來前邊嗰度叫做金馬大橋，咁啊其實就係佛山呢度嘅金馬大橋啊嚇。跟住原來對面係高明，應該係啊對面呢度一直過去呢度，因為隔咗條西江嘅，我就一直以為嗰度係都仲係sorry 係高腰唔係高明啊，講錯啊，都係高腰啦，對面就已經係呢度啊。就好近肇慶嘅，咁其實高腰即係肇慶啦。欣賞緊風景嘅時候，又講下交通路線。呢度咧其實附近係有高鐵站，就叫做三水南站。如果坐巴士1小時30分，我諗大家都唔會咁做。如果真係想嚟呢度嘅話，咁梗係打車啦。睇下喺呢度打車咧，翻到去三水南站咧，打埋折21蚊。21蚊嘅啫，咁啊經濟實惠啊！咁啊總共需要用時係等下，快喎，21分鐘啫喎，幾方便喎嚇！三水南站，咁三水南站係高鐵站嚟嘅，可以去到廣州南站嘅咯。好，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咧，我哋就過到嚟呢度啦。咁啊，同先頭一樣，呢度係白禮啊。咁咧就呢度係食河鮮嘅，呢度風景就超好啊。咁因為今日咧即係涼爽啊，但係咧相信即使到夏天咧都唔會太熱，同埋呢度哇煙霧瀰漫。其實咧係嗰啲因為熱天咧你要坐戶外嘅話咧，冇呢啲噴水係唔得嘅。咁同埋有蓬，佢只不過咧呢幾日啊空氣氣温降咗嘅啫。不過再嚟呢度咧下邊原來係有好多漁船啊喺度停靠嚟將嗰啲河鮮啊運到嚟呢度嘅。咁至於我哋咧就坐喺呢啲位置，咁啊欣賞河鮮美食㗎啦，超正。咁呢度咧係冇獨餐牌環節嘅，一樣都係望住嗰啲牆上邊嘅餐牌嚟點菜。咁啊，與此同時仲有好多湯嘅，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嚟點菜啦。湯可惜啦，太大煲啦，80幾90蚊，太大煲冇辦法。兩個人唔得，係啦。我哋主要睇河鮮。河鮮咧有河蝦，有西點，有魚。好多嘢食嘅，又有孜然牛肉串啦。
田園蔬啦、炒菜心啦，好啊，甚至乎菠蘿炒飯又有啦。醉蟹啊40籠咧，就三絲炒麵。咁我哋嚟呢度梗係冇理由食三絲炒麵嘅，梗係食嗰啲河鮮嘅。仲有呢個魚加撈竹糕粉33蚊。如果蔬菜牛肉都好喎，但係唔係食呢個孜然嘅羊排係嘛？邊度羊排？哦，特色燒羊排都好啊，都好啊。咁但係考慮到我哋因為今日係唔係話食剩就打包嘅，所以咧就住啦。呢個要條邊魚咪係咯。好啊好啊，河蝦咁啦，睇下河蝦咩價錢啦。海帶菜㗎或者咩嘢都係咯。正啊，咖喱薯仔炆牛腩都有，又或者桑葉啦。呢個咩啊？包菜咁樣㗎，咁得意喎！哦，仲有呢個咁喎，銀魚仔海膽蒸魚餅，邊度海鴨蛋啊？哦，海鴨蛋花肉，但係花肉會唔會太肥？我怕太肥嘅。好多嘢食啊！蒸水蛋、瑤柱粉絲蒸水蛋，大多數都係30零蚊咧。叫一個斤零重邊魚，要條邊魚。細條嘅定係要，要半斤河蝦。半斤河蝦或邊魚係嘛？試下邊魚，河蝦不如留喺最尾嗰餐先食河蝦。我哋依家先食邊魚先，好嘛？先食邊魚啊？係啊。咁啊要半條。細啲咧2個月。啊，差唔多啦，係。差唔多。細條嘅細條。呢條啱唔啱？好啊好啊。好啊好啊。細條得。呢條啱唔啱？啱啊。好。就嗰條。有邊魚有竹魚。邊魚有咩蒸法啊？有知啦。係啊，你中意點蒸點蒸你哋。係啊，你哋習慣係點蒸啊？都係清蒸㗎啦。斤4哦，好啊好啊好。邊魚。係啊，孜然牛肉啦，試下呢度啲牛肉靚啊。孜然牛肉再加個拍青瓜。再加個拍青瓜，好。好單啦，咁啊今日即係先唔食河蝦住，大把機會啦嚟到西江。咁但係不得不提嘅就係、其實嚟到呢度啲河蝦係貴㗎嚇，都係要100幾蚊嘅，因為我哋之前嚟過。咁同埋呢度仲有呢度，另外呢度咧原來係有好多房間嘅，啊呢度係有房間嘅，望江房間咁啊，哦前邊嗰度官員啊，唔知房嚟嘅，佢地名嚟嘅。前邊就房間，哇！呢啲鴨，呢啲咁樣幾正，要嚟睄下啦，實有辦法嘅，幾雅致係咪？幾企理，同啲朋友嚟到呢度，食啲靚河鮮，正啊！咁同埋咧，今日真係一啲都唔熱，因為始終呢度係望住咁闊個江啊，唔會太熱嘅。咁喺呢個時候，呢個就到咗啦。冇錯，叫個小菜咁啊，食唔晒又唔需要擔心話浪費食物嘛。咁當我哋食完呢餐飯之後咧，就會翻到去三水市區啊、城區啊嗰度啦。咁啊嗰度咧就呢度近南站咯，即係喺南邊嘅。我同大家講下具體位置，我哋而家就喺呢度。咁先頭我哋去睇嗰棟嗰個樓嗰度咧，就喺呢個西江呢2個字呢度。咁然之後呢個係三水南站喺呢度，喺呢度開車過去20分鐘啦，再嚟。咁我哋今晚咧就會翻上去，經過三水大橋啊。翻去近西南嗰邊住嘅，就喺呢度附近。仲有雲秀山體育場啦，又有，仲有呢個咩希爾頓酒店啦，又有日美酒店啦。今晚我哋打算喺呢邊住，同埋去嗰度附近睇下樓價。因為點解咧？因為嗰度附近咧就係佛山地鐵4號線嘅所在地啦，連站名都有埋㗎啦。就未起好，應該好似話明年124年底就起好。咁究竟嗰邊啲樓價又點咧？因為我哋知道西南啲樓價好實惠、好平嘅。我哋今朝揸車嚟到呢一度，慢慢揸，我揸下1個鐘頭就已經到啦。咁喺呢個時候試下個小菜先啦，有青瓜雲，應該有少少辣嘅，我估係確實有少少辣，但唔會太辣。
嘢味，我都幾辣喎。幾辣啊！幾辣喎！哇！呢度上菜快喎，等咗冇幾分鐘，仲睇緊酒店嘅時候咧，呢個孜然牛肉已經送到嚟啦。佢係攞個牙籤咁樣籤住，我揀咗呢個添。係有啲辣椒圈嘅，會唔會又係好辣咧？同埋仲有呢個拍青瓜係好辣嘅。哇！呢度啲牛肉好嫩喎，真係。鮮牛我哋已經食過啦，啲牛肉靚，我以為咧死死實實嗰啲啊，真係唔會喎。試多嚿睇下係咪先？唔會，好嫩，好嫩啲牛啊，真係非常之好。呢啲用嚟送飯酒啊，所以啱先我落單攞要咗一碗白飯，咁樣穿住嘅。佢又唔係嗰啲牛肉片，佢係牛肉粒，都唔少嚟嘅。都唔少啊。外邊咧有少少脆邊嘅，少少彈得多，應該係炸嘅，唔係燒嘅，炸嘅。然之後攞翻啲資源啦咩？撒翻啊呢啲撈翻落去啊，白芝麻辣啦。而家已經12點半啦，咁啊亦都係飯市好時候。先頭我哋咧喺嗰個咩塔啊，我唔記得咗啦。嗰度咧咪見到好多人釣魚嘅，嗰啲人咧釣完魚而家攞魚。釣完魚攞住啲魚過嚟呢度加工，唔知係咪加工啊？應該係啊。咁同埋後邊咧係有個可能真係加工燒烤基地嘅，唔知係咪個燒烤基地係佢哋嘅。通常咧呢個世界有2項運動咧，睇上去好似參與嘅人係冇乜錢，但係其實係好有錢嘅。第一個係爬龍舟，第二個係釣魚。餐廳環境呢度夠晒大嘅，同埋今日係工作日嚟㗎，上座率都幾高喎。唔好睇見面前好似冇乜人咁。咁啊後邊咧，因為近江邊係坐到滿嘅，又或者前邊咧呢幾張台咧都已經坐到滿晒嘅，送飯最好啊咁啊！由於咧近西江邊啊，咁啊所以咧江邊係會有好多呢啲漁村嘅餐廳食河鮮嘅，譬如話我哋而家所在嘅西江漁村啦，再落呢啲又有新豐休閒農莊啦，咁啊再落啲咧下邊呢度仲有一個嘅，其實今朝我哋考慮過嚟呢度嘅金本西江農莊都係差唔多食一啲河鮮咁嘅嘢咯。呢度睇上去咧環境好啲，同埋咧，我哋一路咧都係想揾呢個金本碼頭嘅。咁原來咧就喺呢度啊，就係啱先我哋帶大家去睇過。咁啊呢度更近鎮啊，算唔算鎮啊？鎮裏邊咧就更熱鬧咯，份量多，啲肉又好食。就算呢啲咁大嚿睇上去好厚，肯定好韌啦，都唔韌。可能佢夠肥，時候處理得靚。火候控制得好，呢啲咧都係唔好啦，有你冇食啲冇牙？呢隻可能係咪嗰隻？唔係，肯定唔係。嗰隻長嗰隻啊，一定唔係。京條啊，佢哋叫你唔食辣椒嘅。好嫩，係好嫩好嫩。個女最中意呢啲。嗱，等咗一陣咧，魚啊蒸好啦，咁啊嚟到河邊西江邊，梗係食魚啦，46蚊一斤。睇上去蒸得靚喎，係咪？好嫩，同埋啲肉一定係好，哇！啲魚油係啊，喺曬喺度咧，一定係好幼嘅，同埋啲肉就一定係好鮮嘅。哇！你睇嗰啲油，嗰啲骨幾幼，有排食啊！我係唔係一個好擅長食魚骨嘅人嚟嘅？我係要用我精湛的筷子工將啲魚骨夾出嚟嘅，慢慢夾，慢慢夾。先至食到，咁啊老婆啊醒啦！老婆咧就係可以一含住佢將啲魚骨全部就處理出嚟嘅，我有時仲攞隻手嘅添。哇，係喎，真係好鮮，好甜啊！食咗啲啲咁多啫，咁啊豉油都係會有甜味嘅。咁啊整好一嚿魚肉，係啊。因為佢有啲骨好，哇！真係好甜。細啊！係。上次我哋喺番禺嗰個叫做咩？都好耐啦。蓮花山食過一次，係即係嗰間百年老字號，1980幾年開到依家，嚟100年就好耐嘅老字號。慢慢食。都係唔好講咁多嘢。咁佢呢部分咧就唔係太肥啊，所以咧就
甘甜啲嘅，就冇嗰種肥美嘅感覺，啊，想肥美嗱呢嚿，係嘛？老婆喺度介紹緊，就等我處理好啲骨先。呢嚿夠肥。嗯，嗱呢啲佢好啊，揀咗個魚腩俾我。好彩呢度夠光猛啫，因為咧嗰啲老花咧睇唔到啊。入口即化。哦，先後咧，我喺評論區啊見到有觀眾問我啊，究竟咧喺廣州邊度配眼鏡啊？梗係去人民路啊嘛。平嘅人民路。人民路。又平又都好幾好佢係點咧？嗱，廣州咧係一個好多批發城嘅地方，尤其人民路周邊，咁啊眼鏡鋪啊其中一個啦。有好多係點咧？淘寶商城，佢係有驗光師驗完同你驗完，佢可能喺三水啊。唔係啊，人民路你問嗰啲眼鏡鋪，佢就會帶你去驗㗎。唔係咁樣，佢有驗光師，但係咧佢冇做鏡片，因為做鏡片咧，你係要備好多貨喺度，對於一個小店嚟講咧，唔係咁容易做得到嘅。佢將啲數據發晒人民路，做完寄過去，係啊。所以有時候話，東門配眼鏡嗰平，我未去過東門，我唔知嚇。可能去過先知道。邊度啊？深圳咯，好多都係發到去人民路，叫做幫手生產嘅。哇！食呢個。嗰啲魚油嗰邊。呢邊啲骨咧就冇咁幼係咪？冇咁多骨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呢度都靚。哇！邊魚係，但係都係有骨㗎嚇。都係有骨啦，食嗰啲冇骨。哇！幾幼。我哋嗰日咧同老豆去食竹溪嗰個，哇！嗰個炸咩啊？嗰個松子魚真係冇骨啊，整到。係嘛？係啊，不過都唔78蚊佢就。78蚊。係。你老豆好中意食松子魚喎。係啊係啊。係。老豆都中意食松子魚。骨都冇晒啊！即係起到。咁佢係用咩魚做㗎？鯇魚。應該係鯇魚。我搶鴨嘅嘢，我唔識。佢係將上邊嘅骨又起埋，大骨都冇埋。嗰啲油用得又靚嘅，真係靚，好香嗰啲花生油味。嗱，魚尾先好食啊！咁同埋我哋今日要將所有食物食晒佢嘅。透明嗰啲。哇！你睇呢啲幾多骨，一定好滑啊！呢啲部位。呢啲先好食啊！透明嗰啲啊。接落嚟，我試下呢部分啦。嗰部分正嗰份。呢部分最肥嘅話，呢啲魚油全部。你食三文魚都係食呢啲嘅啫，夠肥。肥豬豬，同埋呢度骨比較少啊。哇！最肥係嗰度。呢啲又冇咁肥。嗱，呢啲冇咁肥啊，啲肉啊冇咁靚嘅，就冇咁滑啦。冇咁滑，但係而且骨多啊。但係都甜嘅，呢啲咁都甜嘅。你可以將啲骨絲炆晒佢先。我就係咁做。頭髮絲咁幼嘅骨。魚咧已經俾我哋食到咁啊！老婆話咧有魚就唔使食飯，啲豉油好味，調過又有啲葱、薑葱又切到幾幼，同埋啲油又好香。我啱先都食過講過，配翻啲魚肉咧咁鮮咧，有時啊少少甜。海鮮仲好食啊！仲鮮係嘛？好味嘅有時覺得，不過我哋未食過靚。係，可能我哋未食過靚咧。但係河鮮咧就始終咁近江，食得幾好嘅。好香嗰啲油。食飽飽，喺呢個時候咧就梗係有飯後果。先頭我哋去買嘅金3蚊半一斤，4蚊半好似係。買3斤先就3個3，買1斤。係，總之使咗4蚊半啦，就係咁樣樣。又買咗啲蜂卵。咁個市場都幾好行。只不過有啲新鮮嘅嘢我哋唔買得，菜有啲唔得，唔買得。去遊玩啊，講下，即係譬如你去旅遊，你唔一定去一啲好大嘅景點。係。你咁樣玩食。好似啲細嘅景點咧，通常我哋都係睇下社交媒體啊，用地圖軟件睇下實況係點啊，市場啊嗰啲。尤其咧細城市、細嘅地方嘅好處係咩？你揸住部車咧，佢唔係佢但係固之然有得食，佢唔會話後邊啲車追到你咧，就你要慢慢睇。包括今朝我哋去食嗰個腸粉又係慢慢睇住，好似又幾好喎。我哋係先嚟呢度，呢度嗰個靚仔話，10點半先開門嘅喎。
我哋不如周圍行下先啦，去市場行下啦，未食早餐喎，唔知去邊度。一揸架車出嚟就已經見到今朝嗰個早餐檔嘅。咁如果佢嗰啲係好繁忙嘅路咧，你係冇時間慢慢睇得清嘅。試下呢個。三水啊，特別唔同嘅。佢同嗰個佛山都唔算話勁甜，但係絕對唔會係酸。未到時候啊！我以前咧啲牙齒唔好咧，我好怕食酸嘅嘢嘅。依家就接受到多啲。如果擺喺以前咧，我就接受唔到嘅。我係好怕酸嘅嚇。咁依家就好咗，同埋冇滑嘅，新鮮一夠爆汁，夠多水嘅。同埋周圍遊玩咧，一定要有車。車咧其實點講咧？買嘅話就一定係買電車。買咗電車咧，因為佢平時用平啊，同埋咧日日開嘅有車好嘅其實。但係咧間唔中開下嘅話咧，就電車好嘅。電車擺喺度，有冇太耐啦嚇？3、5、7個月就梗係唔好嘅。一個月可能好似我哋咁，唔係日日開嘅，可能一個星期開2、3次都冇問題。咁樣充電煩唔煩？其實係咁嘅。喺大灣區嚟講咧，都唔煩。我可以同你講。因為當地咧係會有好多補貼嘅，國家補貼嘅。咁佢無論私人又好，定係當地嘅供電局都好咧，因為佢哋為咗寫報告好睇，我都唔怕講。咁佢哋會真係開好多電樁，而且價錢係平㗎，係啊。我哋屋企嗰度充過4已經算好貴，有啲如果凌晨嚟充，可能私人嘅都6、7毫子都得咁啊，幾乎無感啊啦！如果係6、7毫子就你唔使睇使咗幾多錢，揸住架車又可以去買下水果，又可以去睇下風景，又可以釣下魚啊！周圍去露營又得，燒烤、野餐。我哋嗰部車仔係平啫，買嗰陣其實而家大多數，譬如因為我早幾日睇個極黑咧就係吉利廠咧就係 Volvo 嘅幕後金主啦嚇，即係佢收購咗18萬幾5座，大過我哋嗰部，全係標配，開500幾夠用㗎。去轉惠州都得，去深圳又得。至於嚟呢度咧，我哋部車得350，嚟到呢度用咗100嘅里程，翻去用100嘅里程，根本電都唔使充。我哋去得最遠咧，應該就係惠州下邊嗰個大亞灣，翻嚟充2次電，就係嗰一次啫，其他都冇乜感覺。咁啊有地方咪充電咯，鬆一鬆，食飽飯充電翻去咁就得，幾方便。好啦，咁我哋係食飽，最終埋單係136蚊嘅，可以啊嚇。因為有咁多份嚟。老婆對魚係非常滿意嘅，夠新鮮。咁好啦，嗱，我哋係食飽，然之後我哋而家咧就會揸車翻去西南嗰邊，就揾個酒店嘅。咁我哋會揾翻喺萬達商場、萬達廣場上邊嘅一個酒店，暫時睇到啲喺呢度，價錢都冇個200零蚊。咁至於係點咧？下集分解啊！呢集今朝嘅影片咧就到呢度為止啦。大家幫忙share影片俾你嘅朋友睇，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嚇。我哋下集見。